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今日我同哆啦 A 夢會教大家做一個跳舞成日都會用到嘅動作。好，你可以揀一個你中意嘅公仔擺喺地下，好似我咁，然後企喺佢後面，手叉腰，準備好就開始啦。呢隻係你嘅右腳，呢隻係你嘅左腳。好，預備啦。首先將隻右腳踏出去，然後同一隻腳收翻返嚟，左腳都係。踏出去，收入嚟，踏喺側邊，同一隻腳，記住係啦，好似媽咪帶你出街，然後帶翻你屋企咁。好啦，呢邊又係去街街，好啦，要翻屋企啦。有樣嘢，小心唔好犯錯，就係睇住啦。哇，好大步，跟住收埋嘅時候就唔夠力，都話冇咁大步啦，細步啲，收唔到啦。所以咧，咁我哋踏出去嘅時候，嗰個闊度大過好似自己膊頭咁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仲有第二樣就係唔好兩隻腳一齊喐，係啦，你睇下。